哇，擺咁低。一解幾等啦，夠。哇！真係醒咧。某人嘅杯踢啊！就係啊！你冇踢。停咗你先，呢度爭頭位。咁而家冇冷氣，啱啱開始。喂，借嗰啲人嗰啲咧。係。你攞翻部機過嚟咧，關你再嚟。幫你整啊！我好彩。喂，睇牌啊！唔係，我捉下嘢㗎咋。喂，有人幫我擺部機，呢部杯踢有啊。喂，呢度有。唔夠可以幫我黐線，我唔知一粒夠唔夠啊。想問係咪有提供借煲踢俾我？我睇佢要咗。呢度有嚿杯踢喎，有冇人要啊？要。因為成嚿杯踢嗰啲啊，犀利喎！而家話真係而家啲新世代咁快，咁多部咩嚟㗎？水晒喺個。我真係唔知而家。6支齊拍。你會唔會掹一個套先好啲啊？其實冇所謂，我掹掣得㗎。你幫住係咪？如果唔夠，佢借俾你喎。啲聽夠唔夠喎？哇！乜而家咁細？你一講就知啊。唔夠可以借俾你哋啊！我好似仲有啲。我黐少少落去啊！等佢。開啦！哇！犀利，真係。咁就嗰度喂。我都係有啲幾熟啊。歡迎乘搭九龍巴士公司264R線，本班車將由天橋開往大埔西站，中途分有廣播，提示各位乘客落車到各位旅途愉快。收。光少少，我已經好光。希望你有錢。又再次6機齊拍。我載住先啊。又再次6機齊拍。你好。再次6機齊拍。哦，真係仲未試過6嘢6部機喎，犀利喎真係。6機齊拍。6機同晒咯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咦？但係頭先有7部機喎。咩6部啫嘛？頭先好似6部。呢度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跟住呢度最多呢度都有一部噶嘛。呢度3部。係咩？我唔記得喎，真係。好似6部啫喎。唔清楚喺搞啊。我剪咗相。但係嗰個人係中途再擺上嚟㗎。唔清楚。覺得阿 Sir 會唔會覺得咧？我哋嗰陣時嘅又好。你理得。喂，手機有。係得有3打有時得啲數。都有還是？個 Sir 一杯。咦？咁你喺邊度讀書啊？我喺順利村14D，翻學14D，放學冇，放學要小巴，14H 都啱時間。我可以搭694翻學，搭地鐵。地鐵應該快啲。冇地鐵就搭694。哦，OK。睇過694要做啲全考，兜圈兜到前邊。個地鐵都唔得，個順利村都冇地鐵，一定要坐巴士。要坐其他車。有小巴多人等啊，朝早都係14D。都幾好啊，14D。你覺得我哋會唔會遇到啊繞後咧？係。應該。會咯。希望啦。希望。因為佢可能喺嗰邊翻嚟。你祈禱啊！祈禱。你冇要到。你唔基督教嘅先。
天主，我我學校天主教，我學校係冇宗教呢樣嘢，我話基督教。但我都信呢啲嘢，我都信。但我學校冇。報翻個俾個 fans。哇！兩部手機咁力，得一部。妖，嗰部機無啦啦過熱會炒機啊！你要留意翻部手機會突然間。係，我都有留意。我呢個而家整翻啲三架咧，嗰陣時一落地喺嚟廠話117嘅，佢手機好震下喎，而家嘅畫面勁係啊，嗰陣時一落地應該差啲。唔使我有。哇！我呢嚿嘢係㗎。哇！就擺喺度，你唔驚到，你唔驚污糟啊？好彩冇，你擺出嚟先，污糟咗嗰啲。以前我聽啲有卡佬講咧，呢部車好大陣真奶嘅。即係最尾依家價係以前貴117㗎，一落地嗰陣時， 2002年我仲喺度飲埋佢。仲有咩？有啲豬。哇！依家117 OK， 開幾次先啊？即係依家可能合理啦，咁依家新車嚟啦，啲膠邊喺度飛 lift 嘅哇！中咗架86嗰陣時，117第一落地就試嘅，好似係廿厘倉出晒。啊！呢個攞部嘢擋住都。喂，對面。ASV 嚟㗎嘛 ？ASV 嚟啫 ，ASV 嚟啫。見到排檔有啲橫打橫㗎嘛，見到。 50嚟㗎呢個。係 K。係。點解同我 QR code 啊？我唔理 QR code。你邊間廠啊？諗住有？有冇叉緊電咧？你住邊度㗎？哦，叉緊。哦，即係嚟廠啦。我都係嚟廠人嚟㗎。我都係近地我區定係小北。啲人會話報時，點解有一架車上面有6部機？我隨機攞成呢㗎。人哋問先講啦，人哋問我嘢都要照答，佢唔問使乜想講？跟住咧，我嗰日問佢咪話唯一嘅，跟住一班細路嗰啲南亞細路咧，啲臨落車時候咧有個男小朋友咧走嚟問：喂，佢講乜嘢？係咪嗰啲大陸仔啊？我幫你抄。南亞啊，南亞細路。咩啫？車唔係咁會。係啊，佢同我講但係走出嚟咧，跟住我估應該佢係問你呢兩部機唔係你哋嘅，或者問你做緊啲乜？未必啦。佢講南亞買個鬼車啦。2萬蚊真係得嘅喎。但係佢司機鬧嗰個乘客咩插嘅時候，咩啊？呢部電話係佢嘅，唔係我哋呢個，我知。佢嘅。咁我 friend 好啊。你擺喺度做咩？遮住佢。應該唔知嘅。ATR 都可以咁做。個司機應該前面有人睇住嘅。嗰個鬧嗰個插佢嗰啲人，係。佢嗰細路咧上嚟，跟住話：都唔知噏乜㗎。不過啲司機而家好但係燥啊。聽到嗰班南亞細路講拗數，呢個撩到會好事。隻細路煲貼黐住，好似有巴士嚟兩。可以揾啲 boot tap 黐住佢。咁個 boot tap 黐住。我可以。咁個 boot tap 黐住。唔該晒。呢個咩嘢？咩？篤 lift 咯。傻線。篤 lift 啊！唔想用手篤啊你啱啱嘛。唔記得咗咩啊？唔係啊，唔係真係嗰啲鎖匙嚟嘅。篤 lift 嘅用嚟。你啱啱唔記得咗留落啊？冇嘅，我唔記得咗落喎。我唔知我擺咗喺呢度啊。勁啊！忘記了啊！我成日以為喺個褲袋。幫你黐住啊！整多少少。佢一少少咋，佢結嗰時，因為個尿斗會唔會黐得得？係喎，今日好似冇14S 喎，有台。
聽日先有，最緊要揾嘢黐住，唔好理。聽日先有好似。琴日星期六有92R， 96R 都有，唔係96R 咁。98賺錢啊！96R 好賺啦，92加94都唔使嗰個價錢。我個 friend 話有92R 咁去食。點解？手機，哥哥，走嚟先，炒咩啊？跌咗落嚟，喂，你部機熄咗，得唔得啊？好似爛咗喎。是但啦，熄咗。哦，我冇識到啊！你個密碼驗嚟我。誒，重拍到應該。得唔得？就可以睇翻我哋拍嘅。重拍。你俾我。我咁咁縮時。其實點解唔擺實貼上去咧？應該安全啲喎。考慮下，係咪唔可以考慮下貼上去喎。因為唔夠，再俾啲啊。應該要黐埋下邊，佢你應該冇黐。唔係，其實可以擺上面啲。哇！你嗰種屈就好似啲鼻涕，嚇？一啲鼻涕。鼻涕。我個 friend 落嗰啲潤滑劑落去，咁核突嘅好似。我啲 friend 走去落啲潤滑劑落去自己啲 tap 度嗰啲，不如你借少少嚟睇。有邊個嗰度有另外佢綠燈，唔該晒。落車環啊！好啊，我攞你少少得㗎，我咁樣得㗎。用住先。好啊好啊。都有，不過我唔想攞，因為我譬如又要攞翻個珍珠奶茶出嚟，好核突。你呢個縮時定咩？就咁普通。普通咯，跟住去温迪嗰度教縮時。哦。不過先剪咗啲站牌名，再整縮時。哦。我要打站牌嗰啲站名。149。係。我個 friend 搭149。咦？你識蘇日樂嘅？我識㗎。我聽過。得係我搭啦。我聽過佢個名。邊個講咩字？我唔識嗰個人個名，我淨係知佢係叫 LP 唔知279定係乜嘢。看你說啥？但係佢成日鬧呢個蘇日樂，佢話佢有問題。LP 9226啊！我唔記得，我哋記得係 LP 唔知2279好似，定係2276，係咁上下，成日鬧佢。你講佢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。咁可能係嗰個人有問題。個班咪走鬼咗咯。走咗啦佢上咗嚟你都唔知啦，可能。咁可能突然間呢廿幾分鐘之後跑咗去天耀村嗰邊。收落有冇位咧？喺出面個巴士站。會唔會突然間前啲嗰度有？會特登咧由天北派天南。知喎。如果我自己部機停翻咧，我可能會企喺度等嘅時間，我會嗌埋你。係我哋知唔知之前咧，佢有個工作精靈巴士。之前有個精靈巴士工作室，好似整呢啲凳嗰啲。係啊，我有睇過。你有冇買啊？冇啊。我訂咗，跟住下個禮拜應該。冇佢哋嗰啲電話嗰啲。唔係，你可以。有兩條片㗎嘛，有兩條片介紹佢哋。係，你可以 Facebook 揾佢哋㗎。你使唔使我俾你？咁咪俾你其實。唔使錢。OK 冇。因為我做功課我都需要電腦燈，都冇電腦。就攞巴士凳。巴士凳，佢嗰下
廂都係電腦凳，巴士凳改裝做電腦凳係啊，我做40叉嗰個叉路咧，有啲喐㗎。冇，影張相。我都試過，不過我下層嗰個潛望鏡影過，我係下層個潛望鏡影過。盡量避開佢，跟住影。新車，終於都塞埋個頭出嚟。啱緊影啊！呢啲嘅好29號就消失晒㗎啦。唔係 ATR 都有，ATR 都有，3A 都有。今年佢，3A 有咩？呢隻車款嘅3A 有 ，VG 冇，VG 係閉路電視啊嘛。都唔知點解有兩隻 G VG 係富豪，呢隻車係丹尼斯。係啊，我知。但其實 VG 舒服啲嘅，我覺得啫。我都唔知聽日。凳好舒服啊嘛。係啊，梗係啲凳舒服啊。一定。係啊，絕對。即係2899嗰啲坐低政府開花都認真啦，3A SV 呢隻嗰啲凳係好辛苦，真係好辛苦。有啲9記嘅飛 lift 都係舒服嘅，即係兩個輪嗰啲啊，唔知飛 lift 啊？哦，飛 lift 兩個輪，我少見喎。我通常兩個輪椅嗰啲都係舊頭。飛 lift 之前行入3個單位，勁舒服咯。哇！我唔覺，但係我次次坐都唔覺佢舒服。駁座椅舒服咯。之前舊頭又係兩輪椅啦，之後舊頭嚟嘅都 OK 嘅，即係唔會變到，即係唔會話你冇開花。但我淨係覺得駁座椅叫做舒服啲咯。如果你話舊頭就飛 lift，即係駁嗰隻啊。平時咧啲朋友咧去旅行我都會送佢機。你中幾啊？小學？中意。我都係喎，咁啱。今年啊嘛，我都係今年。而家咁樣真係冇去過，你翻嚟又我個朋友小學開嘅。今年先開啫。但我第一條片唔係巴士嘅，打機。哎呀，司機。衝唔到燈尾喎，衝唔到啊！個的士度衝燈尾嗰隻咩？唔係個電單車先勁啊！衝紅燈。衝紅燈，我影到晒喎，好似。我都影到啊！我擺呢個位置更加影到。我將嗰班整慢鏡。唔係啊！呢度有私家，唔係呢度有私家車添。呢度有快相機嘅咩？CG 啊！唔係有阿 Sir 先至厲害啊嘛。係啊。跟住佢一衝燈，1-2秒先一彈個阿 Sir 出嚟。係啊，咁先好㗎嘛。佢可能企咗喺個度，可能呢度電視都有咁樣做啊。鐵馬戰士。係喎，你知唔知其實88X 佢幾時由塘去進良村啊？油塘？唔係咩？88X 藍田啊！我知佢唔係話遲下油塘去進良村。我點知？我以為你知。我收唔到風啊！好似我都收唔到風。我想取消長環線啊嘛。我淨知道而家88X 係去藍田去沙田去火炭。買個飾櫃，遲啲我就會買。唔知。微辣嗰個咩蘿蔔頭嘅個樣，少少似。哇！上埋車喎佢。似咩？少少似咯個樣。即係假如你做嗰班個上半啊，髮型都好似。可能戴咗口罩先會覺嘅。佢冇戴你就係覺㗎咋，邊個啊？中華巴士。乜唔係佢？乜唔係冇咗咩？係冇咗啊！有嗰陣我都未出世啦，你都未出
出世啦。唔係喎，有嗰種我哋可以講話出咗世，因為又係有講話成嗰條中巴線嘅。又有三個，應該係成日都會知呢個咩廠？天水圍咯。係啊。飛公路睇下望到啦。飛公路，但而家如果經完佢出嚟啲飛公路。咩啊？飛下先至再經公路。係啊。咁淡水。我冇坐過264R啊之前。我都冇啊。我哋坐64K 多啊。未安條有64K 喎，不過係勝利2型啊嘛，我冇買。我全部現役嗰啲微型大部分都有，大部分啦。我冇買到嗰個咩80嗰個102同埋老夫子咁樣。老夫子有兩架68X 啊，定係68X？哦，你冇買到？哦，好似而家有喎。係啊，行翻村仲有。你唔買咁？屋企人幫我買。OK。我哋住咁近，時間出嚟約出嚟都好方便。就有埋聯絡方法。係啊。你考試未？小測咗，差唔多。考測完啦。考完咯，我都係。星期二測完咯。哦，星期二測完就跟住晏晝走去影車。哦，我係星期五測完，跟住去咗利東嗰度，跟住坐兩個一個。一個繞後新繞後定做？唔係，係我先坐咗繞後新嗰隻12.8米嗰個 V6X 101，跟住去咗利東坐750。101去利東。唔係，即係去堅尼地城，跟住再去利東坐7000或750。但係坐嗰陣見到949啊頂！你知唔知我嗰日601咧，601咧喺金鐘嗰時候咧，我同個 friend 飲一邊喺麥記買咗杯嘢飲啦，飲茶汁，跟住飲下無啦啦見到佢轉到9150，跟住立副機出嚟。咁佢個嘢飲點啊？揸住啊？咪一邊揸住，跟住隻手一隻手影嘅啫喎。咁樣啦，咁樣啦。哇咁型啊！係咁樣影啦，大概，跟住咁樣嘅咗，跟住咧仲要咁樣錄片啦，跟住隻手咧係咁樣彎曲，跟住咧係好難，係整爛，好容易跌過。隻手指咧係彎曲咗咧，好辛苦，跟住咁樣彎啊嘛，跟住咧好難咁樣拍翻入去咯。影埋佢走，跟住仲要影埋887。我日日翻學都見到 V6X 601，錄住887咁樣喺對面線。喺邊度？金鐘係喎，金鐘都有可以影到。呢條片咧？睇下喺度，我仲未識入去嗰個咩啲。指示今日先有得，指示今日先有得做啊！即係今日做嗰啲鬼轉呢度呢樣。因為黑啲㗎嘛。係咁樣咯，佢都咁樣。哇，好勁喎！咁樣就咩？跟住大家出嚟啦。你賣出去都唔值得。諗住整。即係賣出去都係得幾百蚊。因為你旺旺嗰啲。嗰陣時見係佢最後一面。哦，係幾號啊？嗰陣？我10月1號，最後見佢最後一面，我10月1號。17號。好多嘢搞啊！而家。我嗰陣諗住考試嘅，一定要提早去，唔係去唔到啊！好彩去咗。小測完，跟住喺 Facebook 睇到佢已經咩完成，睇到咩佢完成咗。佢喺前一日已經話咩完成任務，跟住我唔知啦，跟住我唔嚟啦，跟住咧點知第二日咧佢又話出佢話又出嚟行喎，跟住咧。跟住行半晝，跟住唔係行一半晝，跟住就退役咗啦。咁佢唔係行2日？半晝咋？係咩？行早上8點幾，跟住就退咗役啊。係咩？就拍咗廠啊。你見到個前車個車
即係好慘啊！結婚車牌，即係話冇晒刀鋪，應該冇晒刀鋪。以前坐64K 都好多刀鋪單嚟試嘅。我以前初九1M9啊，209我都係，我都成日。你又中意游水嘅？啊？你又係中意玩水嗰啲嘅？因為我去西貢啊、清水灣啊，成日都坐 APS 嘅啦，行山又坐去，玩水又坐去。我都跟住慢慢中意巴士。員工接送車，都冇員工嘅，即係走晒啦，落晒車。員工接送車冇員工啊！員工接送反派添啊！好似嗰度3A SV 咁樣，炒車都係打員工接送車。跟住我最試過有一次咧，喺油塘嗰度咧，你知搭五型啊？嗰啲啊，巴士總站我見到得211啊，但係跟住再 check 嗰時候咧，佢行214啊，個司機仔玩牌啊，飛 lift 啊，係咪飛 lift 啊？MM。佢呢架車係掛員工接送車咯，即係我唔知應該係唔知咩廠之後，即係有個 Ivan 就員工接送車咁樣。睇住我架車，呢個先好啊嘛！第一次，即係當時第一次，即係事實嘢係第一次咁講，有啲咁嘅，即係唔好話難聽啲講鬧未鬧過呢條線，即係話到我即係鬧到我都唔夠聲，即係第一次鬧，可能最後一次坐咯呢個，應該最後一次啦。今日見佢最後一面，應該係啦。你下個禮拜會唔會再去咧？因為佢話11月4號先驗咩？我用呢個4號。係啊，佢而家續牌，佢哋11月4嘅。九巴話續牌。我唔清楚，我淨見下面寫住11月4，有啲人就話可能係，但我覺得唔係啦，應該最後一面，應該見到最後一面。緊要啦，冇遺憾㗎啦。即係我摸下啲扶手都開心。即係我都應該咁樣。都喺屋企諗得埋。呢啲唔使摸，呢啲 MMC 都有帶翻嚟摸。咩 MMC 唔係多呢啲 ？MMC 呢啲嘅喎。啊，全部呢啲啫，你摸呢啲去地鐵摸啊！但係唔同感覺嘅喎，地鐵唔同感覺。元朗西啊！地鐵嗰啲打橫打動㗎嘛，呢啲打橫嘅。唔係，地鐵都有打橫，你輪椅嗰位咪有打橫。我嗰啲，但係唔好扶喎，真係。粗啲嘅嗰啲，地鐵粗啲嘅。佢呢啲病都唔同啦。去湯車場買翻。買咩啊？買扶手。買呢個扶手翻。OK 喎，可以做門鐘都得嘅喎。係啊，紅班咯。你揾嗰啲咩精靈巴士工作室整咪得咯。幾多錢啫？清楚喎。唔知啊，咪問佢咯。我哋去喺佢嗰度買咗張巴士電腦凳。攞4位數嘅話，但係咁我唔買就。好似有一張係4位數。某啲4位數咯。我嗰張凳。跟住仲有個唔知咩型號嘅車頭燈。我訂嗰隻係 ATS 車頭。你買張凳翻嚟？係啊。即係好似人哋嗰啲工作嗰啲凳啊。係啊。你咪做功課啊嘛。我本身都要買嘅。我自己幾錢話？800蚊到。唔係，阿媽係做電腦凳嘅嘛。嗰啲電腦凳係改裝電腦凳。我就冇愛安全帶，又唔係關愛座，闊凳咯，即係呢啲咯。但係冇安全帶。加個手柄咧，舒服啲咧。你通常睇 Facebook 㗎？我通常 IG。我完全唔驚。我最多夜啲收工嘅話咧1543去到嗰邊可能都1650到。呢個。結婚8點幾9點起身，我就係咁嘅啫。呢個。我係唔介意㗎。係啊，呢個。你可以問佢嘅。因為我諗巴士凳乜好多嘢都有。佢啲路卡都做得大，即係好似卡路啲嘢可能。3個啊！分析嗰個係因為係啲花絲紋放啲晒全部。呢個耶佢，全部我俾咗啦頭先，佢都唔喺度。跟住最上圍車添。分析3個走喎。
係，可能等64K 咯。啱啱已經上過冇？今日幾好喎，264R 唔使剪咁辛苦，真係唔使剪咁辛苦，真係好。啱啱已經上過冇？哇！你64K 50幾個站喎，有考寫，我又唔識打字陰功，有考寫啊真係。做咩啊？咦，我冇斬喎，竟然冇嗰牌冇斬考。我都係。我想話你係264R 好似叫嗰一站264R 嘅一個站，唔知喎，你可以睇下。你可以去981。我哋已經兜咗個圈翻嚟嘅。係啊64K 佢幾多個站啦？幾個站？幾個站？就係64R 264R 好似來回加埋先40幾係咪？先係我唔話專心嘅，即係我4K 來回100個站咯，26個站咯。100幾嘅，即係我去大埔墟26個站，26個站啫。話我見啲私家車一齊行呢啲人行咁啊，即係一個新嘅大馬路，又寫住屯中、元朗4個3有，係嗰個價天中叫咩？入去天廟就24個站，但可以竟然行死1個鐘。應該係喺紅谷村去元朗啊嘛，我知。喂，你對面啊？喂，對面嗰個64K ASV 定係 ATS 啊 ATS 啊 ATS 啊。冇 ASV 行到4K 啊嘛，好似今日冇啊？好似咩啊？兩架 ATS 啊嘛，兩架 ATS 行到係4K 唔嘛。係，我唔知佢 ASV 定 ATS。ATS 嚟㗎。 Oh my god！ ASV 嚟好似係。咦，我睇個咁 ATS 定 ASV 啊？呢個 ASV 啊，睇車牌。睇下 ASV 啊 ASV 啊，因為而家排等間第二個排燈，嗰個有個 ASV 嚟嘅，ASV 嚟嘅。哦。最緊要啦，都 OK 啦 ASV。ASV 咩啊 ASV 都 OK 啦。 ？ASV 嘅。咩 ASV 嘅。唔知喎，睇唔到。我睇真係睇唔到。睇出到。係咪 ASV 啊？即係如果我想知道退咗役啦 ASV 啊！講笑啫，而家真係。鬼超！51咯，或者54咯，有機會可能。第二個轆，你睇下有冇晒熱網嘅？有嘅，有機會係51或者54咯。 2米2都係知喎，十翻睇翻條片睇到啩，都應該睇唔到咁。欄杆遮住咗車牌。右邊啊右邊前轆，後邊個晒熱網。 ASV 51或者54咯，㗎。係，可能冇人報咧。哇，92最多。92唔係92，佢假日通常都 MMC 啊，都係12米嘅通常。呢架嚇，我哋啱啱已經見咗啦，呢架就唔係呢架唔見啊，呢架喺天水圍嗰邊見。係啊。貨都通常有 ATR 或者3A SV，BG 都有機會。因為我唔想坐小巴入落去，就落去觀塘。Last day 咯就嚟。即係我一嗰個再你紅收火車晒㗎嘛，嗰陣時啲飛即係我唔介意。你之前有冇坐64K 啊？車都係有啊，係坐 ATS 咯。 ATS 我 ATS 坐過 ATSE 都試過 ，ASV 又試過，但係冇試過 E6M。即係我諗住你真係買，但係最差都係 ATSE 咯，真係即係電最差。車一定好貴啊嘛，即係柴油車平一半咯，都係2萬鬆啲，但係都算冇電車咁貴咯。正常。係喎。冇咩，不過差唔多，都有半。呢個0.2咧，所以話0.2先至個形狀喺邊？呢個啲上風號會0.2係0.2，好似係呢度入去商場，好似呢度嗰邊0.1啊嘛，呢度應該0.2，應該嘅。都起緊喎。起完一定起完，佢可能佢外牆裝修咧，呢度起多啲咧應該，佢一定有。擴建啊！係啩？都係起完，佢轉入去咗0.1嗰度。係，我知0.1轉入去。以前我呢度你知唔知咧？咩？嗰個大埔墟嗰度咧，
咪轉入去嘅一個位置，係啊落客跟住轉入去嘅，係啊嗰啲啊有條陽線，跟住咧又另外一邊係70幾嗰啲你轉出嚟噶嘛。嗰度咧，我見咧嚟咗咁耐，我嚟咗幾次大埔區咧，都見咗幾次差啲交通意外。今日先至啱啱差啲又遇到一部 B7定唔知 B 幾差，俾人差啲俾人撞，陽線直出。53啊！車咗，因為話4K，我以為佢用 AAU 喎。 C9啊，啱啱出 C9啊，車咗。我哋 K 你幾時要用呢個 M 啊？好少，一係 AAU，一係 ATSE 噶啦。喂，太陽影啊，前面啊，有一堆喎。左下方，哇！又俾人放上 iTalk 㗎。我俾人放上 Facebook 啊！我冇乜所謂喎，真係冇所謂。但係佢哋啱啱頭先我班咧俾個 DC 9推嚟咗。邊個啊？啱啱頭先企53嗰班啊，企喺53嗰度咧，即係嗰個站嗰度咧，真係咪見到一個 ETSE 嘅？係啊，啱啱頭先個的士狗專登阻住人哋㗎，個車入緊站㗎。係咩？啱啱我睇住㗎。邊度？咁就炒咗張相啊！我睇唔到。我試過俾我位，我俾我的士攞香港。哇！你呢個位我的士佬好明呢個位好靚，呢個花邊。我的士佬明特登嘅。係啊，好狗㗎的士佬。又有個人啊呢度。啱啱嗰個嚟嘅喎，走出嚟啫嘛。係咩？唔認得喎。唔係啊嘛，好啦。係啩？可能啩？定係你個樣我唔知啊。唔清楚。我有次試過揸個寶天街 S9149啊，43A啊，見到有人影相話我下拖到慢晒啦，即係確保人。啊，口渴啊，飲水啦。我都好口渴真係。我試飲水。冇啊，飲晒啦個珍珠奶茶。我嘢你都係，我好識走啊。戴翻口罩啦，仲弊。如果我望到發現到啦，我就真係唔希望咧，巴士埋仲快真係。哇咁啊真係大領落喎。就算有啊，都唔會講出嚟，佢係巴士迷啊。唔通佢講話，有個巴士確診群組啊咁。哇大領落咯咁就。係咯，即係全部確診過啲嘅巴士迷就入去個群組。佢話個個都坐過邊架哇！咁我真係落車先。唔希望發生。149會唔會喺中途相遇啊？唔知喎。哇！有個高載用綠牌喎。高層咯，聽人講。高載用綠牌綠蛋啊！但係高載嚟嘅喎。中華邊其實好難分。我通常都記嗰啲車輛編號英文，有時都唔好記得佢嗰啲中文。係我記 AVVML V6X。小號。見啊！要小心遇到啊！記住。跟住。真係見唔到喎。又出現啦，又嚟啦，又開工啦，架直升機。又嚟玩 PUBG 啊！又開局啦，又。山火啊，定係即係拎住個水桶周圍飛睇，一見到山火睇有冇空球啊！睇有冇空球啊！有啊，跳落去。咩叫空球啊？空球。唔係，一陣間咧應該嗰啲啊，你再高速咯。我知啊，但係你講空，佢唔係叫空球。最煩。但係聽佢講咗唔見到佢嘅車前面架車急剎。哎呀，你唔係諗嗰啲嘢啊嘛？你講。咩啊？我點你講錯嘢啊？咩空頭啊？我唔係話空頭喎，唔係邊個幾時有講話空頭？你應該嚟聽我一定。之後幾多點？64咁慢。嗰邊咪深圳咯。好少翻大陸，真係好少翻大陸真係。冇我翻過一次咯，不過嗰次係跟學校旅行，你唔翻又要翻學校，咁咪去咯。哇！直升機飛到過去對深圳。我見唔到路啦。
見唔到，唔知去咗邊。哇！今日好多山火喎，反正早餐打飛人部隊，山火做。妖後你喺邊啊？check 下文報先。好啊。新田公路，新田啊！記唔記得嗰個巴士隊嗰個有人報嘅喎。新田公路咪你平安你去往大火。嗰架咩衝開咗2點3點嘅時候有人報咗係唔知去邊。好似係喺大埔去呢邊咧，應該即係未必。係往呢邊撞。你如果嚟到呢度都成差唔多1個鐘到啦。係啊。都真係無完亦完唔到，希望冇啦。有 E6M 啊，冇人坐嘅，吉車油加咧。司機 cut 線抽頭。舊年10月。係啊，真係。哇！真係喎，真係啊！講咁樣。呢個司機，你睇佢啲性格，你都估到佢會點㗎啦。陣間 cut 翻去左邊啊！你信唔信？公路但係呢個位咩？唔係。我挖咗 ，OK 喎。啱啱我間細嘅 cut 完先出咗去。我覺得喺大埔會見到妖后，我覺得啫。大火啊！佢大埔唔知大到邊度，我覺得啫。哇 ATS 其實雖然好老啫，但係行公路都冇問題嘅，都 OK。OK 嘅都。你知點解咧？城巴要退晒嗰啲舊車啊？唔知喎。我聽有人講話咧，即係我嗰日去影889啊。嗯。好似俾沙田第一城嗰啲居民投訴話咩爬山好慢之類啲。跟住又俾人被逼退咗。係佢可以坐89X 啊嘛，你唔中意，你唔中意坐，你可以坐入120又得。我哋呢班北民就都係多得第一城嗰啲居民。係啊。人哋原本可以安心咁退役嘅，點知係俾人趕盡殺絕。佢其實對香港貢獻咗好多㗎。以前去赤柱14啊，去山頂15又有，好多啊以前。第一城啲居民對佢趕盡殺絕，導致到急速退役。咪係咯，離曬島嚟。我呢度有間豪華。你有冇收愛車？嚇？有冇收愛車？嚟嗰個一試喎。哦。應該煙嚟嘅咋嘛？應該生果唔係咁啦。今年點解香港咁多生果嘅？都話火山爆發咧，係啊。喺嗰河有火山啊？應該唔會喺香港出現咯，但係。其他地方有。有其他地方一定有。點解有咁多山墳？唔知喎，我以前讀書學過，但我唔記得咗，忘記咗，考完咪算咯，應該以前未起啲墳喎，隨機咁樣喺座山上。
坐咩車啊你？是但啦，我唔知㗎。聽日應該唔去坐車嘅。咦，你又知喎？我有一同嘅，即係咩女手係我啲人對坐在先坐上去，你係站上嚟係啊？我站上嚟，我哋站上，我以為你站上先行船嘅啫，我以為站上。我都周啊，差一點啫，有買你離翻嚟嘅。我有睇過呢個261，好多人踩單車喎。放假人，香港人，個個都中意行山踩單車㗎，我都中意嘅。簡直啊！我都中意。一個咩聽日唔巴士嗰度，聽日去行山。聽日。呢啲有個拍797咧，其實聽成日跟住咧上翻嚟咧，人哋就追，人哋就反燈籠，我哋就追巴士。係咪好細個啊？定係仲係都係好大個啊？差唔多。咁有少少低啲喎。跟住講人哋追燈籠，人哋玩燈籠，我哋就追巴士。係啊。47分鐘，黐線。好快喎，司機。算揸得快啦。另一部嗰首歌咧，繁星嘅
時搭 N691咧，咁啊經過嗰個將穗轉車站啦，都大致望過裏邊㗎啦。但係 N691佢好似係行山路嘅。係啊，個站前慢慢轉上去嘛，咁亦都望到嘅。其實好多車都望到嘅嗰度，都真係好多車都望到。都幾靚下㗎。哇！架車超速喎，大陸牌嗰個應該都超速過啦。呢度應該限速100啊。記唔記得有個嗰個咩啊3S 啊，最尾嗰個942啊，喺沙田嗰俾人偷，跟住飛入田，跟住喺唔知邊度，跟住喺唔知邊度俾人捉咗，2個九巴職員。哦，呢個有啊，呢個有，佢好似寫住員工接送車咁嘅。係啊，飛車，飛團工喎，仲要飛到咁遠，勁啊真係！2個九巴職員偷制服咯，肯定。唔係佢哋自己都有。就想去坐辦公室嗰啲人咦？乜唔係？點解可以做辦公室嘅？佢好似維修喎，好似唔知。唔使排嗰啲之類㗎。知啦，佢呢啲應該18歲已經做得㗎啦，呢啲。使要嗰啲咩行車唔係車嗰個咩？嗰啲嗰啲車牌。考牌嗰啲。應該唔使，應該站長都唔使啦。係啊，站長都唔開車。係喎，我見個站長開車，揸車啫，咁佢有開車。哦，咁佢可能有車牌。但係佢10幾歲好似即係4K 下邊。香港要21歲先至可以揸巴士嘅。係啊，21歲。並且有私家車牌。18跟住係要有3年駕駛經驗。而家唔使，而家係幾年都得，滿1年，但係要滿21歲。而家佢改咗。你大有冇諗住做車長？有啊，我都有啊。我想做新巴，我想做九巴㗎，但我都係想做九巴。九巴難㗎，新巴成巴容易嘅，真係㗎。我想做九巴嘅，我希望揸到舊頭到時，因為到時舊頭一定係上到舊。舊頭啫係。ATENU 啊。好啦，大埔啦。1個鐘啊。要啊。差唔多1個鐘。咦？大埔北要出。大埔北再去大埔區。衝啊！外邊都有冇煙。如果係黑煙嘅話，應該係火燭啦。白煙唔係，應該唔係。白煙唔算，黑煙先係。咁啊，重陽節啊嘛，有人拜山。係啊，正常嘅。同樣最多人。和合石都意外地好多人。所以我咪提早咯。我今日去咗和合石。咁早上去啊？晏晝12點幾去到，都影咗幾架車，即刻坐車去粉嶺，跟住即刻坐東鐵去大埔。我11點幾12點到咗呢度，跟住等住1點幾搭呢架車。係啊，啱啱嚟到就有幾好。真係唔見表後喎，但我哋真係喺大埔見到佢。就淨係拍咗大埔區啊？唔清楚，但我真係覺得喺大埔會見到佢。覺得嘅。去大火。幾多點？4點喎。我哋坐咗2個鐘咁啫。2個鐘啊先。2個鐘喎。唉，64K 耶！相聚。26M 啫。26M 冇乜特別啫。應該唔嚟一架150或者149嚟。真係唔知，都唔知佢去咗邊。冇繞後喎。冇，但我都覺得會見到佢，唔知點解。我都講咗，真係覺得見到。冇玩啦，喺度影一住，冇啦見到。喂，部係冇包埋㗎，睇下有冇。Maybe。嗰陣要去個廁所真係。大埔
過去唔知邊個廁所，唔需要喎，應該有。商場咪有咯，即係但唔知邊個商場咯。新達啊嘛，一定有，絕對有。冇冇班迷喎，走晒班迷。係啊，啱啱個學生哥都冇咗咯。走咗啦。過咗咁耐。可能佢影埋64K 走咗咧，可能咧。未，喂真係有喎，喺度啊？唔係另外一個人嚟嘅。哦，我以為嗰個唔係魔法大哥。但係落車衝過嚟影你都衝過大埔墟啊？啊，係咪真係咁？係咪真係咁樣啊？係咪真係咁狂啊？佢好似好癲喎，咁樣衝過嚟。佢真係衝，真係衝。冇啊冇嚟啊冇嚟啊！佢行咗後邊啊！好似係知啊，真係咁癲嚇？我玩咁癲啊！近喎，差唔多到。差唔多啦，大差唔多大佬去啦，差不多啦，呢個太好啊嘛。佢鬥快係嘛？黐線喎！佢鬥快。係啊，呢個人應該係係咪？唔知喎。揸住佢搭檔。係啊應該係嚟嘅，揸住個鏡頭，揸長鏡應該係。我冇咁有錢啊，冇長鏡，冇錢買長鏡。我冇錢買。手機 OK 啦，又唔係好差啫。我覺得。哇！竟然有74B 喎！唉唔知啊，我知，第一個鐘先遇到一架，你又完啦。你知佢呢個人係咪啊？我都有咁做嘅，中意你睇我都有咁劇。飛站。我個 friend 幫我劇飛站影㗎，唔同班科你啦。英文分就去幫我。你個對白好似佢喎。係啊，真係嗰個嚟嘅。喂，佢知唔知你中意佢先？應該知。咩李飛站幫你啊嘛嗰個。如果唔知就最好，唔知最容易賺，最容易一定。最行緊喎。個救護司機受咗傷，係出球，你點解出球？揸住塊嘢嘅喎，但係揸住唔制服嚟嘅喎。哇！而家翻下成隻佢走。啲人佢應該係輕傷都可以翻。你係咪跟住走啦？唔知啊，我可能等嘅。應該行埋呢轉走咯，應該呢個。私走。係應該係啦，或者拍大埔墟咯。落車可以衝過去影。我頭先都影咗，唔影都得，冇乜所謂。夠㗎啦，使落4K 啊。3天嘅685嘅啫。我哋 4K5啦，好辛苦啊！我哋此求型號不求，我哋此求型號，此求型號 OK 啦，唔使求，唔使求呢個路線咧，係啊。偏坐晒3架車已經滿足㗎啦，不過冇影到一。我都唔記得抌添。而且你有開始有少少都屎忽攰，唔係，即係咁睇佢黐線，我都係，陣間去咯，就一齊上新達去咯。衝上新達。佢就知我做咩。我上一次我追 Jessica。你有冇坐過973嘅？同埋呢個53。我坐過53啊！你睇我頻就知。我冇坐53，我坐過973但53真係太大挑戰啦！我有架 ATS-E 喎，64K。係啊，好難。嗰個有。我哋都唔中意。唔係咁中意，因為唔係唔中意嘅，我唔中意 ATS-E 行64K咯，應該咁講。好 cheap 喎真係。我哋唔會追咯，除非佢退完嘅時候先。次都俾人其他車追嘅 ，ASV 都追到佢啦，真係。講笑啫，冇證據呢個真係冇證據，講笑嘅。我想話點解呢度整條陽線出嚟？咁樣仲要喺度慢慢等啲車。我哋已經直接交燈咁樣咧，一邊綠燈，跟住直接貼包喺度。喺度，條頸頂咧，琴日咧都差啲撞車嘅，有幾次。咩車啊？私家車撞私家車，差啲撞私家車。真係有啲爭啲啦，因為你睇住64K 嘅。咁多，跟住咧有架城巴咧咁樣 cut 線咧，跟住咧差啲同架平時擦撞咗。
條邊有城巴咩？哦，E22係有 City Fly 啊， City Fly 啊，好勁！大埔去8二道站，前邊大埔中心，爬山咦又有醫療書，最前嗰個嘛307啊，應該係307。好明顯啊！不過而家74X 都用得12.8米喎，應該都有機會用到3。派咗個26嘅先行差。唔知我就知 E6M 有限數，我真係唔知 E6M 我話琴日26嘅係差數。唔知喎，真係，我淨係知可以用12.8米，但係我即係批咗，真係唔知。我知批咗，但係真係唔知。我就知琴日要後聽人講話腰骨琴日係跌咗差少少，我唔知係咪有實力，唔知咧。我就知道琴日要後十仔走去行3D 試3D 路線。3D 行得咩？行得12.8咩？試陸路試車咯。我試車。跟住走去行290A 咯。哦，正常啊。跟住先就要。哦。我話等嗰個146咧，跟住咧有個叔咧走過嚟話咧，佢話等繞後10仔咧，跟住係就睇多次，咦知就要就個樣。307乘機。繞後。真係俾個估中12。喂，繞後。真係俾個估中喺大埔見到啦！真係俾個估中。哇！真係俾個估中喺大埔見到咯。有冇錄到啦？真係俾個估中。錄到。你影到。Yes， 我呢個 OK。OK。哇！有人拍緊喎，嗰度有個人拍緊喎。有個人拍緊。真係喎。No one cares。對一啲人。不過係咪現嚟嘅？哇！呢度9個，對面得一個，我哋呢度有幾多個啊？我哋呢度有幾多個？部機。對面得一個，好孤單啊！拜拜。夠大，唔夠舊啊架車。孤獨巴士。孤獨巴士。先。孤單呢一個人要，真係一個人要，成班人都嚟影呢啲，係啊，好大差。哇！又 ATSE 嘅64K，最多㗎咯喎。今日2架 ATSE 啊？又 ATSE。跟住今日仲有幾架內？唔係 ，sorry， 3架計埋前87週年嗰架513，唔係536啊，R6得冇架，86啊，唔係87。最好1路24最尾嘅人喺我嗰站，1路24俾人偷咗嘛之前，做咧最好喺我站喺度玩。呢次好似見到17年同18年嘅小年巴。小年巴。之前見過2次咯，唔係3次，2次喺上水見到，1次城隧嗰邊。應該係對面啊！啱啱講啦，136號啊！真係喎。以為我13個嘢。孤單的一個。你 send 埋俾我。啲衫真係好似到咧，多。孤單的一人。收到。可以夾影埋個相邊陣嘅。我個 friend 而家喺原展西。哦。咦 T74？我唔知有呢條線。觀塘玩塘喎，真係唔知喎，我真係唔知有呢條線，我淨係知有 T277。可能你翻咗嗰陣，佢先嚟到觀塘嗰邊。但係冇見過，真係冇見過，唔清楚呢條。見到個 T74。下一站係運頭角。
運頭角，運頭角，邊度係運頭角？牛頭角嗰度。我想話咧，點解個名咁樣字？運個頭嘅角，運個頭嘅角，運頭角，運個頭嘅角去牛頭角。OK 喎，真係 OK 喎呢個。其實牛頭角嗰巴士總站嗰度係九龍灣嚟嘅，其實嗰度，佢嗰度唔係牛頭角嚟嘅，其實。係咪六 D 嗰度啊？係啊。定係九？但係你話牛頭角真係嗰度咧，係觀塘亞禮道嗰度先至係牛頭角，係啊，冇錯啦。即係你等於荔枝角去嗰度都係美孚嚟嘅。市政咁樣。我食初卡喎。邊個係咩？初卡。哇！好靚喎呢度。你試下冷牌啊！應該冷牌 OK。大嘥鬼喎！哇！俾手啦！會唔會突然間轉個角俾震遇到㗎？好嘢唔識巴流咧。我 friend 啊，我 check 啊。好出面。睇下嗰個位有幾多？我哋話會唔會有車組有跟，OK，咁炒？大埔呢度會有人㗎。應該有。可能會㗎。五角有喎，但係呢度唔係講總站。總站應該有咯，一定有。大把。一定有喎，一定有人喺度。最怕香水嘅。我71S 兩架嘅，拖卡會有。一架 A V 搭，一架係低載。哇！停黃格仔咁都得嘅咩？哇！俾阿 Sir 影都咪得。係咯。俾阿 Sir 捉到咪死緊喎！阿 Sir 見到咪死緊咯。係啊，即係有條唔係咁好咯，我覺得都唔好啦。如果你話冇過對面，直接咁樣行。如果阿 Sir 冇，呢條馬路。咩啊？即係冇過，因為我企一條路咧，即係冇過你呢邊，就直接行呢個。即係喺呢度行過去最快㗎。唔係，我就冇過對面咯，就冇呢度有隧道啊嘛，冇穿過去，我直行咗啦，轉咗啱條路就。影呢架車入去嘅時候咧，跟住咧有兩個咧巴埋咧話咧小心仆街啊！我企個膊上面影啊嘛。咁我話 OK，轉出嚟嗰個膊啊，嗰度咧咪有個膊嘅，我企嗰度影啊。但係嗰度好難影。跟住嗰度講話小心仆街。你話 OK 咁啊？跟住我費事一次理佢，跟住咪繼續走去影呢架車。我睇完個 poster 我都呆咗咯。乜水咧 MLL 呢係第二個版本。我千九。千九。我見唔到有都冇。我見到我搭咗。我西鐵線見到有天九。我估如果有翻嚟咁樣睇，見我即刻會衝過去咯。一定有啊！有兩個。哇！衝到未？哇！衝到！啊！呢度有一個。哇！呢個打佢啊！打佢。冇。哇！嗰個仲癲啦！哇！企馬路。嗰邊。哇！蚊得。哇！哎呀！啊！哇！冇嚟。企嗰度咯。停啦！還可以啦。嗰度。